歡迎嚟到90電台，大家好，我係安祖。今日呢一篇投稿係我喺目前為止收到最恐怖嘅一篇投稿。佢嗰一種恐怖係令到你心寒嗰一隻，我就唔多講啦。而家開始咯。你好啊，我叫 Carrie 啊，放心啦，我自己幫自己化咗名噶啦。我喺 office 返工嘅時候，無意之中聽到 podcast， 聽到你講嗰個獅子山下嘅鬼故，好正。我之前都有跟過鄉土嗰個 post 噶，而家就到我想投稿啦。呢一個真係到而家我都覺得勁爆恐怖嘅真人真事。我喺呢個單位住咗1年，真係遇到好多勁恐怖嘅嘢。我從來都冇投過稿噶，因為我覺得講出嚟都冇人信。原本打算收埋成世，但係唔知道點解每一次聽到你嘅 podcast， 我就會不停咁諗起嗰一個單位，所以我覺得應該係緣分。你一定要讀我嘅稿啊！咁就入正題啦。話說我係87年嘅一個好普通好平凡嘅 OL， 咁以前啱出社會就好想自己出去住，但係又冇錢喎，所以就去住過一種劏房，即係一個舊嘅大單位，但係就間咗好多間濃縮微型嘅套房出嚟俾人住過一種。唔知道大家 picture 到啦？咁嗰啲房門嘅鎖就好流嘅感覺，係嗰啲數字按鍵，即係會滴滴滴滴聲咁嘅，好似驚死隔離房唔知你返屋企咁。距離而家都大概成11、12年前嘅事啦。租金嗰陣時都成11,600嘅，因為地段真係好好，交通又勁方便喎，又喺正方形廣場嘅附近，加上包租婆話先至裝修成劏房唔夠2年，好新淨，所以我望咗望就租咗啦。嗰陣時真係交租都去咗我半條命，好彩有屋企幫拖。咁講下大致上嘅格局先。打開屋嘅大門就係一條長嘅走廊，得一盞感應燈，仲要係神神地嗰一隻。咁條走廊好逼仄噶，我先得個1.6米，但係佢喺走廊中間呢，我係完全冇辦法打開雙手嘅。走廊嘅盡頭有一間房，呢一間房就係最大噶啦，跟住左右就各3間，咁成間屋呢都漆到白色嘅。我就住喺入門右手邊嘅中間嗰一間。咁打開我嘅房門就係得一個窗仔嘅啫。環境而家其實諗翻起都真係唔係好好，因為出面係一啲餐廳嘅風口位，所以開窗係慘過唔開窗。咁話說啦，有一日我就通頂想升職啊嘛，所以就想整到份 PPT 靚靚仔仔，聽日就好 present 啦。做下我就覺得好焗，咁我就諗都成3點幾啦，其他租客應該唔會出嚟噶啦。我就打開咗個房門，邊通風就邊背住個窗，面向房門口咁屈喺張床度做 PPT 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托住台電腦就好重好攰，咁就時不時都會抬頭舒緩一下條頸椎嘅。隨住時間嘅流逝，我抬頭嘅頻率呢就越嚟越密。我記得嗰時候大概係5點零鐘啦，天呢已經有啲微光噶啦。當我抬頭想舒緩一下條頸嘅時候，我就見到對面嗰間房嘅門罅好似有啲咩滲咗出嚟咁。咁因為走廊係冇自然光，淨係得我台電腦同埋我房嗰個窗嘅微弱燈光做照明嘅啫。我只係隱隱約約見到一灘黑色嘅嘢，仲好似有啲外滲嘅跡象。嗰時候嘅我第一個反應係以為住對面門嘅嗰位哥哥仔諗唔開，失戀割脈之類，所以我就即刻放低台電腦落床行過去啦。點知道當我行咗2步，第3步就將要踏出門口嘅時候，我眼見嗰一堆嘢一瞬間咁全部快速咁縮翻入去。當時我個腦真係實晒，心入面只係不停咁重複。嗰啲係頭髮嚟嘅喎，嗰啲係頭髮嚟嘅喎，喂！正當我打算後退關門嘅時候，我就 feel 到我腳腕有道氣吹過，嚇到我砰一聲將道門關埋，開晒成間房所有會發光嘅嘢等天光。第2日就唔使講啦，present 到成劈嘢咁。
從此之後，我都唔係好敢再半夜3更開門通風啦。而我亦都冇勇氣去 find out 嗰啲嘢到底係乜。呢件事發生咗之後，我就對嗰度好多嘢都特別留心，特別留意。跟住我就諗起有段時間，我好固定 OT 到9點左右，返到去有陣時食埋嘢都成10點幾11點噶啦。所以其實基本上一返到去就沖涼，咁嗰啲沖涼嘅位真係好細，轉身都有啲困難嗰一種。所以基本上我都唔會喺洗手間掛太多嘅嘢，費事有一日撞到自己損手爛腳。咁嗰段時間我都會喺沖涼沖到一半嘅時候聽到啪咚咚咚咚咚嘅聲，我一直都以為係隔籬嗰個女住戶撞到牆，又或者搞緊啲乜嘢啦，所以就冇理咁多，亦都冇諗住話要去同佢理論，因為真係好攰，只係想快啲沖涼瞓覺。點解我會覺得奇怪？就係直到有一次我唔舒服，請假休息，咁大概下午嘅時候就聽到走廊有啲聲，啲聲有啲奇怪，又有啲嘈，咁我咪起身睇睇咯。一打開門見到係包租婆喎，佢就搬開咗掛喺牆上面嘅嗰一幅畫。哇，原來嗰個畫後面呢係一個2隻手掌大嘅暗格嚟嘅，因為佢打開咗，所以其實喺我嘅角度望過去係咩都睇唔到嘅。包租婆見到我嚇咗一跳，佢話：你點解喺度噶？星期4喎，乜你唔使返工咩？咁我咪話咯，我有啲發燒啊，請假。咁佢就叫我好好休息，記得食藥。跟住我咪問佢咯，你喺度搞咩啊？點解有個暗格嘅？佢就話其實佢係過嚟抄水表電表。嗰陣時我都懵懵地，所以就咁樣入翻房繼續瞓啦。正當我瞓到迷迷糊糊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有人拍我房門，一路拍仲一路喺度講話：喂啊！咁樣叫我喎，我唔敢打開啊！呢啲劏房都唔知隔籬住嘅係邊個，你點敢開門啊？我隔住個房門就問係邊個，佢就話係住喺我隔籬1號房嘅。我聽見係個女仔，心諗可能有啲咩急事啦，所以我就打開房門問佢咩事。佢又好嘢喎，問都唔問就入咗我間房，跟住就叫我望望出邊。嗰陣時我真係覺得佢好冇禮貌噶，無端端未經人同意就入人哋房。但係我見到佢真係好似好驚咁，我咪伸個頭出去睇睇咩事咯。見到原本掛喺牆上面嗰幅畫跌咗喎，個玻璃仲要碎埋，跟住咩都冇啦。咁我咪問1號房嗰個女仔咩事咯。點知佢個樣白到啊，就話：乜你見唔到牆上面嗰度有個格咩？我伸個頭出去望一望，就見到今日包租婆打開嘅嗰一個格，佢冇關喎，打開咗少少。我心諗，包租婆咁搞笑嘅，抄表抄到唔記得關門啊！咁我咪同翻1號房嗰個女仔講下午包租婆過嚟抄電表啊。點知佢聽完之後直接喊咗，佢話電表同水表唔係嗰度噶，我頭先開門望到嗰個格，佢入邊有道符啊！我嗰陣時唔知係咪燒壞腦，我居然行咗出去睇，我一睇，哇，真係有道符喎！我下意識就將嗰個門關埋咗，跟住就行入去我嗰個迷你洗手間度望咗望。我再叫1號房嗰個女仔打開佢嘅房門。我行入佢個廁所，發現我之前以為係儲位嘅地方，原來唔係儲位嚟嘅，係一個故意整出嚟嘅空心位。嗰個空心位就係出面貼符嘅嗰個暗格位。我完全唔敢去諗點解要故意做一個咁嘅位出嚟。我只係默默咁樣 WhatsApp 嗰個包租婆，話俾佢聽嗰幅畫跌咗落嚟，而佢大概喺半個鐘之後啦，就帶咗一位差唔多60、70歲嘅阿婆上嚟，好快手咁樣搞掂咗就走咗啦。之後嘅3日都有一股若隱若現嘅檀香味喺個走廊嗰度散唔開。其實自從符咒事件之後，我成個人就好緊繃，連沖涼都忍唔住豎起耳仔聽出邊會唔會有啲咚咚聲。咁有一晚啦，我 OT 就 O 得耐咗，翻到去都成11點半啦，嗱嗱臨就走去沖涼啦。沖到一半，突然之間就聽到嗰個同之前嘅節奏一模一樣，
我嚇到即刻關水掣，成個人僵硬咗，企咗喺原地。跟住好明顯，呢啲聲唔係隔籬房傳過嚟嘅，根本就係從嗰個暗格嗰個方向滲過嚟嘅。佢又唔似敲牆聲，又唔似拍門聲，我淨係知道我好驚。過咗幾日，我放工之後特登喺走廊嗰度望咗好耐，望住嗰幅重新掛好咗嘅新畫，我突然之間靈光一閃，手震震咁樣去摸嗰個畫框嘅邊緣，點知摸到條罅有啲粉喎，我唔知抽咩筋，仲要聞一聞，點知道原來係啲乾咗嘅香灰，有啲檀香味嘅。嗰一刻我頭皮發麻，先知道原來嗰陣若隱若現嘅味係咁嚟嘅。其實我有諗過搬走㗎，但係一諗到未夠期搬走，啲訂都攞唔返，成2萬幾蚊嘅喎，就唯有啞忍啦。但係1號房嗰個女仔就唔同啦，接下落嚟嘅呢一件事就係逼佢走嘅最後一根稻草啦。有一日我記得好清楚係星期5，咁一到星期5就好自然唔使考慮聽日要通勤啊，要返工啊，要早起啦，所以到凌晨1點幾我都仲喺張床嗰度玩緊 iPad 睇韓劇，睇到一半突然之間就聽到啲啲啲啲啲聲啦，好明顯就係有人返嚟，但係唔知道係邊個啫。我就冇理咁多繼續睇啦。點知又係睇到一半，我突然之間就聽到廁所嗰邊傳嚟好大聲嘅哎呀！我心諗1號房嗰個女仔又做乜嘢啊？嗱，by the way 啊，1號房嗰個女仔就叫阿晴。佢哎呀完之後，過咗幾分鐘就過嚟敲我房門，問我瞓咗未。我心諗你都真係好冒犯喎，敲完門先問我瞓咗未。咁但係我未瞓，所以咪問佢咩事咯。佢過嚟問我隻通渠泵，問我有冇喎，話佢沖涼嗰個去水位塞住晒，咁我咪借俾佢咯。我仲千叮嚀萬交代話俾佢聽，唔可以攞嚟通廁所，因為呢一支我淨係攞嚟通去水位嘅啫。佢攞咗返去一陣，我都覺得唔係好放心，所以就借啲意咁樣過咗去佢間房嗰度問下佢使唔使幫手。但係實質上就係過去及住佢有冇攞嚟通廁所。過到去，我見到佢踎喺度戴住個手套，開始清嗰啲嘢啦。原來係頭髮。佢一路清就一路同我傾偈。突然之間佢就唔再喐，亦都唔再講嘢啦。下一秒佢突然之間就尖叫，跟住就跳咗出嚟。我下意識就叫佢唔好咁大聲啦，其他人唔使瞓咩？我問佢叫乜嘢？佢叫我望望啲頭髮，我望咗眼咪話好普通啫嘛，咪就係啲頭髮咯。我仲同佢講話唔好將啲頭髮沖落去水位，好容易塞嘅。點知道佢就話你睇睇啲頭髮係咩顏色嘅？我一睇咪就係普通嘅黑色咯。點知呢個時候我都覺得有問題啦，因為阿晴佢嘅頭髮係亞麻灰啊。但係我安慰佢話頭髮濕咗水，睇上去顏色係會變深嘅。跟住阿晴就同我講話，你睇睇啲頭髮有幾長。講完之後我都同佢一齊衝咗出房門，因為佢拉出嚟嘅頭髮好明顯係過腰嘅長度，而無論係阿晴定係我哋兩個嘅頭髮都係唔過心口位嘅。嗰一晚阿晴留咗喺我間房，係到第二朝朝早啊，聽到有其他人開門，阿晴就即刻衝咗出去啦。見到係2號房嘅男仔出咗嚟，佢就拜託嗰個男仔拜託咗好耐，嗰個男仔先至肯應承入去佢個廁所幫佢將啲頭髮清出嚟，代價就係阿晴要請佢去食 brunch 啦。之後嘅呢一件事發生咗2個星期，阿晴就搬走咗啦。佢話佢心理壓力真係好大，佢安慰自己嗰啲頭髮可能係之前嘅租客留低嘅，但係佢都係過唔到出邊暗格入邊嗰道符嘅嗰一關。之後1號房係冇人住嘅，但係有時我夜晚瞓覺嘅時候都會聽到好規律嘅咚咚聲。咁既然1號房已經冇人住，咁即係呢一啲聲就應該可以肯定係從暗格嗰度傳過嚟噶啦。但係其實我本身就係一個唔係非常之迷信嘅人，即係我相信會有呢啲嘢，但係首先我都會用科學去解釋嘅。
所以對於我聽到呢啲奇怪嘅聲呢，我嘅解釋就係大廈嘅結構入邊有鋼筋，咁熱脹冷縮呢就會有呢啲聲噶啦，就好似有好多人夜晚會聽到有人彈波子嘅聲一樣。而呢一個聲音又冇影響到我，所以到呢個時候我都仲係偏科學嘅。加上我都帶過幾個朋友仔上嚟嘅，大部分嘅人都覺得幾好啊，冇乜奇怪啊，所以我就冇理啦。直至到以下呢一件事嘅出現之後，我嘅諗法就完全唔同啦。話說又係一次長假期，咁香港好多人都中意去日本啊、泰國啊、台灣啊旅行嘅，咁我都中意噶。但係嗰排真係好窮冇錢，邊個叫自己租屋啊？所以就被迫選擇留咗喺香港啦。而我阿爸阿媽就去咗大陸西安旅行，佢哋話要睇兵馬俑喎，所以呢一個長假期就淨係得我一個嘅啫。除咗得閒約下啲冇去旅行嘅朋友食下飯啦，就冇乜其他活動噶啦。咁我住嘅地方有7間房嘅，去旅行嘅據我所知都有2間啦，分別係6號同埋7號房。咁1號房就冇人住嘅。就喺假期倒數嘅第2日，就發生咗以下呢一件事啦。嗰一晚，我唔知道喺邊度揾到一個人哋送嘅香薰蠟燭，咁就喺間房度點啦。一開始真係好正嘅，但係就好似我之前所講，其實間房好細，所以當我唔小心瞓着咗又醒翻嘅時候，其實就係被呢一陣香味香到我頂唔順，真係勁香嗰一種。我就爬起身打開房門，打算呢啲香味可以飄出去走廊嘅。咁當我打開房門嘅時候，見到2號房嘅門罅係有光嘅。咁因為2號房嗰個男仔就好中意打機，所以凌晨3點仲喺度打機就一啲都唔出奇。咁由於因為太香啦，所以短時間內呢我都瞓唔着。咁我就決定去七仔買魚蛋燒賣食啦。食完就返上去啦。咁當我打開大門嘅時候，就好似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嘅嗰個感應燈神神地嘅，所以哪怕我行到好近，佢有陣時都冇反應。嗱，今次都唔例外。當我行到房門口嘅時候，嗰盞燈都唔識開噶，但係因為冇影響到任何人，所以從來都冇人同包租婆反映過呢個問題。咁我咪攞住部 iPhone 照住個密碼鎖開始撳密碼咯。當我撳完入去之後，第一時間呢就去開我張床嗰個床頭燈啦。咁我嗰個床頭燈係嗰一種小型射燈嘅，就係好似一支嘢夾喺個床頭嗰度，跟住就可以隨便你調校角度同埋位置嘅。咁當我打開咗嗰個射燈，下意識對眼就會跟住嗰個光速咁望過去啦。咁啱嗰個光又係照到6號房門嗰個門罅，我見到嗰個門罅有2個白白地嘅嘢，咁我咪企喺度望住咯，想睇睇到底係乜嘢嚟噶嘛？點知道嗰個白色嘅嘢應該係圓形嚟噶，慢慢就越嚟越明顯啦。白色嘅球體中間開始浮現一片黑色嘅圓，而大家都知道喺黑暗之中突然之間有2個咁白嘅嘢係好明顯嘅。嗰陣時我真係唔知道自己點解一直咁望住，好似俾佢吸引住咗，移唔開對眼咁。突然嗰2個黑點係會左右喐噶，我腦入邊有把聲講話：嗰2個係咪眼球啊？係咪啊？當我諗到呢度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就傳嚟啪咚咚咚咚，嗰陣時真係嚇到瀨尿，我慘叫咗一聲，我完全冇勇氣去關門，因為我諗翻起之前嗰一堆頭髮。正當我處於崩潰邊緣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有人開門。咩事啊？幾點啊？原來係2號房嗰個男仔，佢問完見我冇反應就行咗過嚟，見到我跪喺地下問我咩事，我語無倫次咁同佢講話有對眼珠喺門罅嗰度啊。佢耷低頭望一望6號房同7號房，跟住就問我係咪飲大咗？我冇飲酒啊，真係有對眼望住我啊。佢見我咁樣嘅樣都半信半疑噶，佢居然趴喺走廊嗰度望入去6號房，仲要用 iPhone 嘅電筒照喎。佢望咗好耐之後就話：喂，真係乜都冇喎。佢安慰我話可能因為太黑，所以睇錯咗都唔定。但係我真係好驚。佢話可以去佢間房度坐，如果唔介意嘅話，佢女朋友都喺嗰度。我諗咗諗，覺得好似唔係好好咁，所以就拒絕咗佢啦。
跟住嗰個男仔返去就叫咗佢女朋友出嚟，叫佢女朋友同我傾下偈。所以嗰一晚2號房同埋我嗰間5號房就一直打開住道門啦。而佢女朋友陪咗我半個鐘左右，就返返去佢男朋友嗰度啦。佢哋話有咩事都可以叫佢，佢哋係唔會關門嘅。我講咗一聲多謝之後，就選擇咗打電話嘈醒我其中一個朋友仔啦，叫佢陪我傾電話。嗰個朋友仔一開口就問我：你仲住喺嗰度啊？咁我咪話係啊，冇計啊，打算租埋今年就唔租噶啦。我同佢有一句冇一句咁講嘢，朦朦朧朧我就瞓着咗啦。其實第二日嗰個男仔都好婉轉咁樣問我係咪精神壓力太大，使唔使睇醫生？但係我好肯定冇可能2次都係我錯覺噶，因為嗰個距離真係好近，成個距離最多可能淨係得4米，我冇可能會睇錯噶。但係我唔敢講，我驚佢真係覺得我黐線嘅，所以我就話應該係太攰反光睇錯咗啦。從此之後，一到夜晚無論點樣都好啊，我都唔肯再打開個房門啦。而我自己嘅房門只要關上嘅時候，就一定會揾毛巾或者其他嘢攝住嗰個門罅，因為我硬係覺得會有嘢爬入嚟。到真係摧毀我心理防線嘅就係以下呢一件事，可能會好長篇大論，而我盡量精簡。自從上面嗰啲事之後，有2-3個月都相安無事。所以我漸漸咁樣都將門罅嘅事件遺忘咗，因為都見過6號房租客佢打開過自己嘅房門，就係嗰一種好凌亂嘅感覺，所以我就一直都覺得之前嗰啲奇奇怪怪嘅嘢9成係呢一個男租客佢冇執屋。而家諗翻起都真係覺得自己真係好識使自己腦。都講咗啦，我開始下意識咁樣放下戒心啦，所以就開始逐漸咁樣打翻開房門通風啦。嗰陣時都唔知咩指示啊嗰啲嘢嘅，冇研究，但係我都會盡量選擇喺12點11點零鐘就關門噶啦，所以通風呢個動作呢，就唔會日日有。咁你都知道啦，OT 係永恆不變嘅定律，咁我冇可能打開房門沖涼噶嘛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通風嘅時間都係差唔多星期5、6日居多嘅。咁話說啦，有一樣嘢都好奇怪。我發現嗰個感應燈一到大概10點11點左右就會莫名其妙咁閃下閃下。咁一開始我都覺得好奇怪嘅，但係都係偶爾先至會有咁樣嘅狀況，所以咧就冇理咁多啦。直到有一日，我喺房嗰度食完雙心酸辣粉，咁嗰啲味道就有啲啲勁嘅，所以我就開門通風。我睇下 YouTube 嘅時候，眼尾就見到走廊嗰個燈又喺度閃下閃下。嗰陣時，我心入面都開玩笑話，應該差唔多10點半左右。一睇台 iPad 啊，果然差唔多時候。正當我喺度沾沾自喜嘅時候，突然啪，咚咚咚咚咚，我窒咗窒，跟住就低頭繼續睇 iPad 啦。喂，畢竟 Running Man 喎。其實嗰時候已經住咗大概快11個月左右噶啦，有啲溫水煮青蛙嘅 feel。對呢一個聲音其實有啲啲免疫嘅習慣噶啦，有時候嗰一日冇聽到，仲會覺得有啲怪，點解今日冇聲嘅？所以大家應該都明白點解我咁平常心啦。睇完 Running Man 之後，我就關門沖涼啦，準備瞓啊嘛。第二日約咗個朋友食放題，到咗第二日，我就發現有條絲巾唔見咗。嗰條絲巾係我 X 送俾我嘅，我一直都唔捨得抌咗佢。嗰一日唔見咗，我就覺得應該係我同佢嘅緣分已經盡啦，所以都失失地咁樣出咗門。到咗牛一嘅時候，我就見到個 friend 啦，佢就係之前陪我傾電話嗰個，叫佢做 Emma 啦。Emma 一見到我就問我做乜，點解印堂發黑？我笑咗出聲話：阿姐，你林正英啊？ Emma 就話啦：唔係咧，你做乜嘢啫？係咪發生咗啲咩啊？我就話咗俾佢聽絲巾唔見咗嘅事啦。佢聽完之後其實黑晒面噶，因為佢好唔中意我嗰個 X。之前佢第一次見到我個 X 就話我個 X 睇上去唔似係好人，嗰陣時我都嬲嬲地佢噶，但係礙於識咗10幾年，所以都只係當 Emma 同個 X 唔啱買完啦。最後我會同個 X 分手，都係因為我 Facebook 發現咗佢其實係有老婆噶，只不過佢老婆就喺國外。都係嗰套說法啦，
咩早啊冇感情啊，但係因為錢嘅問題嚟唔到啊。但係我點會信呢？之前唔知道就話啫，而家知道咗咯，我仲邊可能做第三者啊？最搞笑嘅係佢話佢叫 Alex， 但係 Facebook 上面嗰個名完全唔係咯，所以就分咗手啦。分手嘅時候佢叫我等佢，佢話佢會離婚喎。我其實有付出感情嘅，所以內心深處都係有一絲絲嘅希望喺度噶。唉，唔講呢啲啦，講落去就變咗情感專欄。講返 Emma 啦，佢知道我因為條絲巾唔開心嘅時候，望住我嘅眼神真係好鄙視。佢只係默默咁講咗一句：嗰個死佬唔係你歸宿嚟噶，你 set 啲乜啊？我笑笑口冇講嘢。Emma 就問我啦：你仲住喺嗰度啊？我都打咗個突，心諗冇咩做咩提起啊？咁我咪話係咯，仲住喺嗰度啊？ Emma 就話啦：你一定要等到合約到期先肯搬走啊？我咪話係啊，反正都快啦。我同個包租婆講話，我下年唔租噶啦，我都係搬返屋企同阿爸阿媽住好過。佢聽完之後就冇再講其他嘢啦。食完之後，我哋就行下街，跟住就拜拜啦。返到去我就照舊啦，打開房門通通風啦。咁因為出門嘅時候為咗條絲巾就抄到成間房都亂晒，所以就開始執屋啦。就喺我執到差唔多嘅時候，我發現條絲巾居然喺廁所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因為廁所好細，我冇可能會將啲咩衫褲鞋襪啊放喺廁所噶。當我攞住條絲巾轉身諗住行出嘅廁所嘅時候，我身後面就傳嚟咗啪咚咚咚咚咚，跟住就見到伴隨住每一聲嘅咚，走廊嘅感應燈就會跟住着，跟住熄，跟住着，又跟住熄。嗰一刻我真係連呼吸都唔敢啊！我真係好驚，我完全唔明白點解會咁樣。唔知道過咗幾耐就停咗啦，我先至鬆咗啖氣，真係演戲都唔敢咁演。我嗰時心諗，好彩仲有1個月就搬走，唔使再住喺度啦。突然個廁所好大嘅嘭一聲，嗰一晚我完全唔敢沖涼，直接就上床瞓啦。我係一個好少發夢嘅人，但係從嗰一晚開始，我就不停咁夢到有一個長頭髮嘅女人喺我夢入邊不停咁行。嗰一個女人其實我之前都有夢過噶，我夢見我自己喺入面同佢傾偈講嘢，但係只係夢過1、2次啦，從來都冇試過好似咁樣慢慢發夢，而且個夢仲要係循序漸進嘅嗰一種嚟噶。佢開始喊，跟住就到尖叫，到我要搬走嘅前幾日，已經發展到佢雙眼通紅咁樣望住嗰個門口，跟住不停咁樣嗌住一個男人嘅名。嗰1個月我真係好崩潰，成個人都落晒形，連我個阿頭啊都破天荒叫我唔好咁搏命。喺我要退租嘅嗰一日，我阿媽都有嚟幫我噶。當所有嘅嘢都搞掂好啦，我就準備走啦。我阿媽就睇咗我之前簽嘅租約，突然之間我阿媽就講咗一個名啦，我當堂嚇到手機都跌埋。我阿媽問我做乜，我話你頭先講咩話？我阿媽就話啦，我講咗咩啊？你頭先係咪講咗叉叉叉？我阿媽先至恍然大悟話，哦，係啊，我睇呢份嘢啊嘛。嗱，原來個包租婆係第2手業主嚟噶，第1手業主咪叉叉叉咯。我聽完我阿媽講完嘅嘢之後，就即刻搶咗過嚟睇啦。一睇到嗰3個字，我成個人係冰冷噶。我連我自己點樣返到屋企我都唔知啊！返到屋企之後，我就覺得一切可以好好開始啦。之前租屋嗰啲應該只係偶然嘅事件啫，所以就同阿爸阿媽食完晚飯就睇咗愛回家啦。睇到差唔多就入房瞓啦，因為我第2日約咗 Emma。嗰一晚瞓覺，我又夢到嗰個女人啊！佢望住我，質問我點解要走，仲一直喺度講話差一啲，就差一啲。就差一啲咋。我扎醒嘅時候先朝早8點幾，但係都冇辦法啦，真係唔想再瞓。我驚又夢到嗰個女人啊！呢個時候我阿媽都喺房度行咗出嚟，佢見到我乜都冇講，叫我刷牙洗面先，一陣間有嘢同我講。我心入面都覺得好奇怪噶，我阿媽好少會咁嚴肅同我講嘢噶。
咁我咪急急腳整理好自己，就行咗出去揾我阿媽啦。我一去到客廳，就見到我阿媽喺神台前面，佢叫我過去，跟住叫我跟住佢點香。咁我咪一一照做咯。我聽到我阿媽喺度念念有詞講嘢，一開始都係講話個女返屋企住啦，保佑我平平安安之類嘅，咁都好正常嘅。突然我就聽到佢話，希望而家阿女返嚟住，嗰個女人就唔好再騷擾佢啦。阿女佢乜都唔知噶，大家本來就互不相欠。後面阿媽再講嘅任何嘢，我都冇再留心啦，只係跟住佢做完一系列嘅動作，完咗之後，我阿媽望住我就話，我連續3晚都夢到你係一間大屋，入邊仲有一個長頭髮嘅女人，你企喺一邊，想拉住佢同佢講嘢，但係佢就只係不斷咁拉住一個男人。一開始係喺房中間嘅，之後就係嗰個男人揈開佢，打開門走咗。嗰個女人就對住門嗌啦。琴晚我夢見佢轉過身，係咁對住你講嘢，但係我唔知道佢講咗啲乜嘢，我只係見到佢成個人呈現深紅色嘅。而我琴日去幫你搬屋嘅時候，見到你哋嗰個大門，我就知道我夢到嘅90%係你嗰個單位。我下意識咪講話，但係夢入邊嗰道門係深綠色嘅喎。我阿媽望住我話，你都夢到啊？咁我咪大致上講咗俾佢聽我發嘅夢咯。佢就沉默冇講乜嘢，就叫我近排唔好再去嗰度附近，跟住就話搵日帶我去黃大仙道行一行。咁我咪應承咗咯，但係就話我約咗 Emma， 所以下午都係要出一出去。我阿媽見到我冇乜嘢，就攞咗一個平安符俾我，叫我帶住一齊出門啊。咁我咪照做咯。跟住就喺屋企行行企企，到時間啦，我就去搵 Emma 啦。Emma 一見到我就直接開口問，你搬走咗啦嘛？跟住我咪話係咯。之後佢就講話，接下落嚟我要講嘅嘢，你接唔接受到啊？我望住佢對眼，突然之間醒起佢曾經唔小心咁講漏口，話過佢係見到我哋見唔到嘅嘢㗎。我開口就話，係咪關於嗰個長頭髮嘅女人啊？如果係嘅話，你就直接講啦。今次就換到佢好驚訝。過咗陣，佢就話，你記唔記得我有上過去你嗰度一次啊？我話記得，之後叫你都冇再上嚟啦。佢停咗一陣，跟住就開口講咗我畢生都冇辦法忘記嘅嘢啦。嗰一次我上去，你一打開道門嘅時候，我就已經見到有白色嘅布嘅物體喺地下飄過，但係因為太黑，所以我冇懷疑，以為係大門反光。當入到去嘅時候，我個頭就開始發脹。我喺你間房門口企住嘅時候，見到你對面房門有個女人，手上面攞住條跳繩行咗出嚟，跟住就入咗嗰個掛住畫嘅牆入邊。我再望住你個廁所，發現佢唔喺度，但係裙擺就隱隱約約會穿牆而出。跟住過咗一陣，出面幅畫嘅位置就出現咗佢塊面。佢掙扎嗰個樣真係嚇親我。喺10幾秒嘅時候，我就一直見到佢對腳想勾住啲乜嘢，但係好明顯係失敗嘅。之後佢就停止咗掙扎，而我亦都冇再見到佢塊面啊，只係見到佢對腳，到最後就連腳都冇見到。正當我心諗佢應該停止佢嘅擺動嘅時候，佢又喺你對面嗰間房行咗出嚟，不斷咁重複。當我聽完之後，我就話俾佢知我發嘅夢同埋我阿媽發嘅夢啦。之後 Emma 聽咗都嚇咗一跳，問我點解唔話俾佢知發夢嘅嘢。我咪話咯，我覺得冇咩事啊嘛，加上都差唔多要搬啦，咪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咯。嗰一刻 Emma 嬲到啊，佢話，你知唔知啊？好有可能你阿媽夢到你唔係偶然噶，係你阿媽佢夠虔誠，所以先有辦法夢到你夢嘅嘢噶。如果你阿媽冇夢到你，你好有機會會變成嗰個女人咁噶。嗰一刻我先識驚，我回想起嗰啲俾我忽視嘅細節，突然之間我醒起一樣嘢，我問 Emma，咁你見到嗰個女人嘅時候，
出面嗰個感應燈有冇着啊？ Emma 點頭話：只要佢對腳伸咗出嚟，燈就會着。你打俾我嗰一次，我就已經想同你講噶啦，但係我驚我講完之後，你反而會仲麻煩。嗰一晚我咪陪你講電話嘅，但係除咗你把聲之外，我仲聽到有把女人聲不斷喺度講話，點解你要咁對我啊？點解啊？跟住就一路喊啦，但係我又要扮聽唔到喎，我驚佢會跟住你，所以就當冇事。如果唔係，我點會成日叫你出嚟食飯啊？就係想 check 住你，暗示你搬，你又唔肯搬喎。其實嗰陣時嘅你已經受咗影響噶啦，所以我咪偷偷喺你個銀包度塞咗個平安符咯。咁我以前呢就好中意用嗰種好多暗格好大嚿嘅銀包嘅，所以我真係會好難察覺到突然之間多咗啲乜嘢。Emma 就將我個銀包拎咗出嚟，打開咗我放相嘅嗰一格，跟住就喺張相嘅後面抽咗一個三角形嘅王字出嚟。嗰一刻我真係發寒發冷，因為好明顯嗰個符係有一個角發灰發黑噶。佢叫我打電話俾我阿媽，跟住佢就同我阿媽講咗大致上嘅嘢啦。我阿媽聽到之後就問佢得唔得閒，如果有時間就喺一個地鐵站嘅站口等。Emma 就即刻拉住我咁趕咗過去啦。去到嗰個站口就已經見到我阿媽都企咗喺度啦。我阿媽嗰陣好明顯係喊過嚟噶，但係我都冇時間問佢咩事，就俾佢斥住去咗一個大廈嘅某一樓啦。去到見到有幾個人排排坐喺度排隊，我阿媽都未嚟得切講嘢，入面就有道門突然之間打開咗啦，跟住就有一個好正氣嘅男人行咗出嚟，係咁望住我都唔知咩事。嗰個男人就話：你有啲離魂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跟住佢就同排隊嗰幾個人講話，希望佢哋暫時離開大概2個鐘，因為我嘅問題有啲嚴重，所以要解決咗先。當啲人清晒之後，嗰個男人就叫佢師傅啦，佢就準備咗好多嘢。我阿媽一直都想開口同佢講發生咗啲乜嘢事，但係個師傅就不停咁同我阿媽講話，一陣先啦。個師傅乜都冇問，就開始做一啲我唔明嘅嘢。Emma 就全程撳住我，有好幾次我想發脾氣或者走或者起身，都係佢將我撳翻落去嘅。到最後嗰個師傅喺空中用手指唔知寫咗啲乜嘢，畫咗啲乜嘢，突然之間我就覺得成個人係暖噶，一直以嚟跟住我嗰種發冷發寒嘅感覺冇晒。嗰個師傅就坐低休息啦，見到佢都出晒汗噶。我阿媽就好多謝佢，跟住就打算開口同個師傅講話發生咗啲乜嘢事啦。但係嗰個師傅都冇俾機會，佢就直接講話：嗰個女人係之前同佢男朋友住喺度噶，但係嗰個男朋友係有家室噶，因為個仔大學畢業，所以佢老婆同埋個仔就喺加拿大要翻香港定居。嗰個女人知道自己居然係第三者，一開始仲打算逼嗰個男人同自己嘅老婆攤牌離婚，但係嗰個男人唔肯，不特止，仲要將嗰個女人趕走。嗰個女人一時間走唔出嚟，就喺嗰個單位度諗唔開啦。但係中途佢後悔，可惜佢已經掉咗上去，所以冇計。而嗰個男人夜晚放工先發現，所以已經無力回天。而你係咪第三者？佢一問我，我阿媽好驚訝咁望住我，我默默咁點咗頭。但係我有講話我係俾人呃噶，而家已經分咗手，已經冇聯絡好耐。個師傅就講啦，你根本就未放低，如果唔係，佢係冇可能慢慢咁樣將你個魂拉出嚟嘅。你已經覺得奇怪，你仲唔肯搬走，就係因為已經受咗佢影響。咁我就話我對佢係仲有感情，但係其實自己知道唔得噶，如果唔係都唔會揀分手啦。個師傅望住我望咗好耐，又叫我俾隻手佢睇，跟住佢就撳咗幾下，捻咗幾下，就話：你放低啦，你上一世欠佢嘅情債嚟噶，到而家呢一步，大家都還清噶啦。你同佢之間呢，仲有些許緣分，但係呢一種緣分啊，唔夠你哋兩個白頭到老噶。如果你繼續執迷不悟，就會帶去下一世，趁佢太太同埋佢啱出世嘅細路未知道就停啦。我一聽，原來佢仲有細路啊！嗰一刻真係完全死心，好明顯，其實師傅係想話我知，嗰個爛鬼 X 同佢太太一直都好恩愛，
我阿媽同個師傅又講咗一陣之後，Emma 就俾個師傅叫住咗啦。佢問 Emma 係咪睇到，Emma 就點咗頭。個師傅就話佢冇插手冇多嘴係啱嘅，因為 Emma 佢冇天命，只係有呢個能力。如果之後再遇到有咁樣嘅情況，就同今次一樣咁就得噶啦。師傅話冇能力嘅人，如果俾佢知道，有陣時反而會將事態變得更加嚴重。講完之後就話我哋可以走啦。而我阿媽都有添香油錢噶，幾多我就唔知啦。但係經過呢一次之後，我就冇再夢到呢個長髮嘅女人啦。而我個 X 大概3年前啦，喺沙田廣場嗰度撞見佢拖住個小妹妹，佢見到我好緊張，而我望咗佢一眼就拖住我男朋友走咗啦。嗰一刻，我心入面突然之間有把聲話俾我知，呢一啲最後嘅緣分都已經冇埋啦。之後嘅我到依家都好平安，冇再見到或者遇到啲奇奇怪怪嘅嘢啦。而 Emma 佢呢都係一樣，雖然啊有時候我都會問下佢附近有冇嗰啲嘢，但係佢永遠都係答我點知啊？我又睇唔到。呢一件事對我嚟講真係一件恐怖又不堪回首嘅經歷，所以你明白點解我到而家都唔肯同人講啦。下次早啲到啊！